我哋牧師好掂㗎，英文又冇問題，廣東話又冇問題，福建話又得，客家話都得。唔係廣東話冇問題，客家話陣間佢會示範一下。我哋再一次以掌聲歡迎胡文希牧師。多謝晒，主祈福。嗰唱屎教屎燈啊！福建歌，屎教屎燈，無米煮飯煮湯，到時上帝必為你拍算。你唔通想講你真正牛，到時上帝甲你做對頭。屎教屎燈，無米煮飯煮湯，無米煮飯煮湯，無米煮飯煮湯。屎教屎燈，無米煮飯煮湯，到時上帝必為你拍算。你唔通想講你是真正牛，你是真正牛，你是真正牛，你唔通想講你是真正牛，到時上帝跟你做對頭。多謝主啊！佢話屎教屎當，即係如果我哋有咩事，到時候我哋就知道點樣做啊！屎教屎當。冇米就煮番薯湯，不過而家番薯仲貴過米啊！到時上帝必為你擔當啊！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叻，因為到時上帝同你做對頭啊！因為福建話呢就比較有啲音韻，就唱起嚟呢講起嚟呢就好聽啲啊！翻成廣東話呢就冇咗嗰個音韻啦啊！我哋頭先聽見呢一班自稱為快樂人嘅男人，你睇見佢哋個個咁開心，喺度做見證，講述佢哋嘅過去，呢個係好唔容易嘅事。佢哋今日自稱為快樂人。但係在以前，佢哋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你知道嘛？好多佢哋當中以前呢，可能係走鬼，可能係賭鬼，可能係鹹濕鬼啊！所以呢，佢哋實在以前真係鬼嚟嘅。但係而家呢，可以成為快樂人。呢個係唔簡單嘅事，係好唔簡單嘅事。佢哋當中好多係好成功嘅商人，生意做到好大嘅，有好多係專業嘅。但係人嘅本性都係敗壞嘅。我唔理你係邊一個階層嘅人，如果你係低層嘅人，或者中層嘅人，或者高層嘅人，人性都係一樣嘅。唔係因為你活在高層嘅社會入邊，你就會比別人好啲。唔係因為你嘅地位高啲、學識高啲、錢賺多啲、名聲好啲、勢力大啲，你就會比人哋好啲。實在上，今日社會入邊犯罪黑暗嘅罪、最污穢嘅罪，連聽都唔敢聽，想都唔敢想嘅罪，多數都係嗰啲高層人犯嘅。係嗰啲好有權勢、好有勢力、好有錢、好有地位嘅人，佢哋犯嘅罪先係最黑暗嘅。因為人始終係人。唔係因為你嘅勢力，唔係因為你嘅名，唔係因為你嘅地位就可以改變嘅。我哋始終都係有人性嘅敗壞。所以無論係低級嘅層嘅面嘅人，一樣係敗壞；高層面嘅人一樣敗壞。因為聖經話，世人都犯咗罪，虧缺咗神嘅
榮耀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想做好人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唔想做錯，但係誰屬無過呢？中國人講，連聖人都有錯。聖經話立志由得我哋，但係行出嚟卻由不得我哋。我哋心裏邊唔想做嘅嘢，我哋就偏偏做咗；我哋想做嘅嘢，我哋又偏偏做唔到出嚟。我哋好多時候俾人哋睇到嘅只係一個好嘅一面，但係我哋隱藏咗好多見唔到人嘅事情喺我哋嘅背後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黑暗嘅一面，亦有自己冇辦法俾人知道嘅一面。因為我哋知道每一個人，我哋都有自己嘅敗壞，但係我哋又唔想俾人哋知道我哋自己嘅弱點。因此我哋每一日出門嘅時候，我哋都要用好多嘅假面具戴上去，然後我哋出去做人。好多時候我哋每一日所過嘅日子並唔係我哋自己，那係一個好假嘅一面。呢個係人自己感覺到無能為力，好無奈嘅、無奈何嘅一件嘅痛苦，去被罪惡嘅勢力所困實，去成咗罪嘅奴隸，成咗魔鬼利用我哋嚟做犯罪嘅工具。在聖經裏邊，神嘅說話，神講，佢要帶領我哋行一條我哋冇聽過、我哋唔認識、我哋唔知道、未行過嘅一條路。呢一啲頭先上嚟唱歌嘅咁多嘅好先生、好丈夫，係因為佢哋行咗一條啱嘅路。路對我哋人生好重要，好多人一生毀咗，就係因為佢行錯一條路。好多人嘅命就咁樣冇咗，亦係因為行錯路。所以路對我哋係好重要。如果你行得啱條路，佢就會帶你去啱嘅方向。如果你行錯一條路，佢亦會帶你去另外一個錯誤嘅方向。路係由自己選擇嘅，但係選擇嘅結果卻已經定了。我哋可以自由嘅選擇，我哋人要行邊一條路，但係選擇咗之後，嗰個結果就定了。如果我哋選擇行一條死路，佢嘅結果就係滅亡；如果我哋選擇行一條生路，佢嘅結果就係永生。所以上帝話，佢要帶領我哋行一條我哋從嚟冇行過嘅路，我哋唔認識嘅路。呢一條路唔係人行出嚟嘅路，呢一條路唔係世界可以俾你行嘅路。以後遲啲我會講俾你聽，呢條路係點樣開出嚟嘅路。我哋一生人從一出世，我哋就要開始學習。起初我哋要學坐，我哋要學爬，我哋要學企，然之後我哋開始學行路。從我哋一開始識行路嗰一日，我哋就一路行到今日啦，係咪啊？從我哋開始，我哋嘅爸爸媽媽對我哋講，你，我哋就一開始行咗之後，就一路行到今日，
行到我哋死嘅嗰一日。但係在呢一生人裏邊，我哋行咗好多唔少嘅路，有好多人行咗好多嘅冤枉路。有冇人行過冤枉路？你呢一生人有冇啊？你都幾老實呀！好多人行錯，行咗好多冤枉路，一生人行咗好多嘅冤枉路。然之後我哋行完咗幾十年，好可能行完咗一段日子，然後我哋先醒過嚟，後悔我行咗好多冤枉嘅路。亦有好多人行自己唔願意行嘅路，唔係自己想行嘅路。我有一次喺加拿大一個醫生嘅屋企喺嗰度作客，佢請我喺屋企食飯。當我哋一齊食飯嘅時候，食到一半，呢個醫生忽然間喊起嚟。我忽然間睇見佢喊，我覺得好驚。係咪我講錯話？係咪我做錯乜嘢使到佢喊呢？我就問佢：點解你喊？係咪我講錯乜嘢使到你喊？佢話唔係，係因為我嘅心裏邊一路都冇快樂。我話點解？佢話因為我一生人我都唔想做醫生。我話你唔想做醫生，你又做醫生，你又讀醫科。佢話因為我讀醫科做醫生唔係我想做嘅，係我父母一定要我讀，一定要我成為醫生。所以我做醫生唔係我自己想做嘅，我做醫生係我為我爸爸媽媽做嘅。咁我話你想做乜嘢呢？佢話我一心都好想畫畫。請問有邊個做父母嘅聽到自己嘅仔話：爸爸媽咪，我要學畫畫，我要做畫家。哎呀，好啊，去啦，我栽培你去學畫啦，學畫。邊個父母會咁講呢？多數父母嘅話：學咩畫啊？學畫會賺錢咩？你唔睇到啊？咁多畫家都要死咗啲畫先值錢嘅。你話你唔好同我學畫畫，你要同我去讀工程師、讀律師、讀醫生。好多嘅細蚊仔去讀咗啦，去做咗啦，但係佢心裏邊一路冇開心，因為嗰啲唔係自己想行嘅路。你有冇聽到好多女人嫁咗好耐咗之後，一路都冇開心？咁唔開心做咩？你嫁佢？唔係因為我要嫁，係我媽媽逼我嫁俾佢嘅。嗱，我哋一生人都會因着自己嘅父母，因着社會，因着人，因着環境嚟逼住我哋去行一條你我自己唔想行嘅路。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好可能仲行緊呢一條自己唔想行嘅路，亦有好多人行咗一個痛苦嘅路，一生行嗰啲痛苦嘅路。你有冇聽到人哋講啊？佢話我呢一世人未快樂過，世上好似冇人比我更痛苦，我係世界最痛苦嘅人，你科冇話科。上帝賜俾人一個好特別嘅恩賜，就係人具生就帶嚟嘅。呢個係乜嘢呢？就係笑容笑。你睇細蚊仔一出世，佢乜嘢都唔識，佢仲懵查查，佢乜嘢都唔知道，仲係在嬰兒嘅時候，佢就識得笑，係咪啊？你有冇睇到好多父母睇住個 BB 瞓覺嘅時候，呢個 BB 乜嘢都唔識嘅，佢仲係一個 BB，
但係佢瞓嘅時候咧，父母睇住佢，佢就會做乜嘢啊？佢會笑。你話誒，睇睇又笑啦，佢又笑啦，佢又笑啦。啊，細蚊仔一生出嚟，佢就識得笑，但係好可惜，佢越大越唔識得笑。有好多人今日連笑係乜嘢都唔記得咗，佢完全笑唔出啊！佢面好緊啊，緊得好緊。你叫佢笑，佢只能苦笑，苦笑。佢冇辦法笑得出。所以冇幾耐之前，新加坡有好多領袖，我相信全個世界都有好多嘅領袖。佢哋要交學費，交學費俾邊個呢？交學費俾人，叫人哋教佢哋點樣笑。你話可笑唔可笑？人原來越長越大，越老嘅時候就越嚟越唔識得笑咗啦。點解？因為人生太過痛苦啦。苦到一個時候，佢唔係唔想笑，但係笑唔出，笑唔出，好可惜，好可惜。亦有好多人行一條黑暗嘅路，佢嘅一生見唔到光，去做事做人，無論係乜嘢，都係在黑暗裏邊去過生活嘅。佢嘅一生係行一條黑暗嘅道路。世界上有好多人在黑暗裏邊過日子，亦有好多人去行一條絕路。絕路，咩叫做絕路？就係行到冇路可行啦，冇路可行。最近我哋時時睇報紙睇新聞，常常睇到似乎好殘忍嘅事，就係可能一個爸爸賭錢爭人好多好多嘅債，走投無路，然後將自己嘅細蚊仔殺死晒，將老婆殺死咗，然後自己自殺，行一條絕路。唔係一單，好多單，或者將自己細蚊仔從高樓嗰度掉咗落去，然之後自己跟住跳落去，去行一條絕路。佢因為行到冇路可行，然後有啲人去行一條大路，好容易行嘅路。咩叫做大路呢？就係容易行嘅路。咩叫做容易行嘅路呢？就係我行我素，我中意做乜就做乜，我唔使理人講乜嘢，我唔使理有咩道德，有咩倫理，都唔需要理嘅，只要我 happy 就得啦。行一條好容易行嘅路。以前我同人哋證婚嘅時候，都係咁樣祝福嗰啲青年男女，你哋要白頭偕老，永結同心，一生一世，恩恩愛愛。後尾啲人講費事咯，一生一世啊，對得耐都厭啦，唔需要白頭偕老咯。我哋不在乎天長地久，只在乎乜嘢啊？哇！你都好熟喎，曾經擁有。後尾話都費事啦，都唔需要擁有啦，只要我 happy 就得啦。而家啲人行一條容易嘅路，
乜嘢都唔使理，只要開心就得啦。點解？因為人對於人冇咗盼望，對於愛情唔敢有奢想，對於愛已經唔敢有期待。人既然驚失望，不如就唔好開始有希望。冇希望就唔會有失望。呢個係一種嘅悲哀。呢個唔係新潮流，呢個唔係新時代，呢個唔係一個開放，唔係。呢個係一種嘅悲哀、凄涼、可憐。即係人行到一個時候，對每一樣嘢都唔敢存有乜嘢嘅希望。點解？因為驚你有太大嘅希望，你就會更大嘅失望。因此，從開始就唔好去攬佢，就唔好存有咁希望。可以一日過一日，快樂過一日就算數啦。只要我自己開心就算數啦，唔使理人講乜嘢。人行到呢個時候，就好似聖經話，人就專顧自己。當人專顧自己嘅時候，就會有好多危險嘅事嚟到啦。當人專顧嘅時候，專顧自己嘅時候，佢就可以賣主賣友，佢就可以冇親情。點解啊？因為其他嘅都唔係好重要，最重要嘅就係我自己。人死係你嘅事，你可以死，我唔可以死。我只要我快樂就得啦，就算我嘅快樂建築在你嘅痛苦上，都在所不辭，不在意。因此我哋發覺到好多人到今日連父母都唔理嘅，連妻子都唔理嘅，連丈夫都唔理嘅，連兒女都唔理嘅。喺美國有一個案件，有一個女人將佢2歲大嘅細蚊仔殺咗佢。呢個女人係離過婚，係單身嘅母親。佢殺咗佢2歲仔。法官問佢：點解你咁忍心可以殺自己嘅骨肉？2歲咁可愛嘅細蚊仔，你竟然會殺咗佢？佢只係答一句說話，佢話因為佢阻住我 happy。佢冇後悔喎，冇認錯喎，佢好清楚講俾法官聽，點解殺個細蚊仔？因為個細蚊仔阻住佢去 happy， 拖累佢。佢要去 happy， 因為攬住一個細蚊仔，佢冇辦法去 happy。嗱，人會到呢個地步，專顧自己。你話好可惜，好可惜。所以聖經就講啦，佢話人選上行一條路，佢以為係正，但係卻係呢條路卻帶人到行到死亡嘅地步。今日我哋每一個人都喺嗰條行我哋每一個人嘅路，雖然我哋各人行嘅路係唔一樣，但係結果係一樣嘅。好多人對你講，你好大嘅前途啊，你有好大嘅前途啊。請問大家，你有冇前途？我有冇前途？乜嘢叫做前途呢？前途就係前邊嘅路，所以我哋叫做前途，係咪啊？請問大家都喺嗰度行，大家都行緊嗰條路，
請問我哋前邊嘅路係乜嘢路？你講俾我聽，唔使客氣。你我都行緊一條路，我哋前面嘅路係乜嘢路？死路，死路。你同我嘅前途係乜嘢呢？大家開始行，你行我行，行到撈尾係乜嘢？黃土一堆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每一個都係，我哋行緊嘅都係一條死路。不過我哋唔中意聽，人好得意嘅，人佢係唔想人哋講大話，不過佢好中意聽大話。你明唔明啊？人係好得意嘅嘢，佢雖然唔中意人哋講大話，不過佢好歡喜聽大話。如果一個女人佢生得好醜嘅，你千萬唔好講，哎喲，做咩你生得咁醜？你千萬唔好咁講啊！佢會恨你一世啊！佢生得幾醜都好，你幾大都揾笪地方嚟震下佢。你同佢講，哎喲，你對眼啊幾迷人啊，幾好睇，佢會開心到死，佢會翻屋企對住個鏡啊死望自己嘅眼。你聽到有好多女人在呢個世界上好蠢嘅，女人真係好蠢嘅。嗱，你點解咁講啊？你話做咩你咁講我哋女人咁蠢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有冇聽過好多女人對男人講啊？你話俾我聽啦，講你愛我啦，就算我都好會開心嘅，咁仲唔係好蠢？佢都好開心，咁咪唔係好蠢？人係始終好中意聽謊言，因為真嘅説話係會令人扎心，真嘅説話會令人聽咗唔舒服，但係大話會叫你聽咗會覺得飄飄然，係咪啊？以前有一個教授，佢係最唔中意人哋戴高帽嘅，所以呢，佢成日都話佢唔中意人哋戴高帽。所以有一日，佢嘅學生個個都稱讚佢。佢話：老師博士啊，你真係與眾不同，因為你係唯一唔中意人哋戴高帽嘅老師。佢聽咗好舒服，但係已經戴咗一個高帽咋，係啊。如果你講人哋嘅弱點，邊個歡喜呢？同樣嘅，魔鬼一樣咁樣對你講，你係好人。哎呀，你真係好啦！嗱，你又有愛心啦，你又做善事啦，你又冇做傷天害理嘅事啦，你又冇殺人啦，你又冇放火啦，你係好人。你聽咗好舒服，行起路都好似飄飄然咁樣。我係好人，我係好人。實在有冇好人呢？中國人講鼻哥向落，連一個好人都冇。如果你係好人，你嘅鼻哥一定朝天，落雨可以俾你裝水，平時仲可以俾你插筆，咁你就係好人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方好到邊度去。聖經話，如果有人以為自己係冇罪嘅，佢就係一個講大話嘅人。聖經話，世人都犯咗罪，虧缺咗神嘅榮耀。你話有罪咪有罪咯，有咩所謂啊？唔係喎。每一樣嘢都要付代價噶，罪亦一樣要付代價。罪嘅工價就係死，唔單肉體要死，你嘅靈魂有一日都要離棄上帝，與神隔絕，要到黑暗受痛苦嘅地獄去受永遠嘅痛苦。
地上嘅法律就是冇辦法制裁我哋，在神嘅律例裏邊，我哋嘅罪已經定咗，我哋嘅罪已經定咗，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行一條滅亡嘅路。但係神話，我要帶你行一條你未行過嘅路，我要帶你行一條你唔認識嘅路。呢一條路唔係人行出嚟嘅路，呢一條路唔係世界可以有得俾你行嘅路。呢條路係點樣嚟嘅路呢？我讀一段神嘅說話俾各位聽，在聖經裏邊希伯來書第9章第19節開始咁樣話，係話弟兄們，我們既因耶穌的個血得以坦然進入至聖所，是藉着佢給我們開了一條又新又活嘅路，從幔子經過，這幔子就是他的身體。原來神嘅說話講俾我聽，神要帶領我哋行一條我哋未知道嘅路，唔認識嘅路，未行過嘅路。呢條路唔係世界嘅路，呢條路唔係人行出嚟嘅路，呢條路係以耶穌基督自己嘅身體被擘開，血為我哋流而開出嘅呢一條又新又活嘅路。聖誕節係乜嘢？聖誕節好多人話係送禮物，大包小包去買，最後24號仲要去做最後嘅衝刺，都要買一啲嚟，你送我，我送你。你有冇諗過送嚟送去，實在你自己送自己，係咪啊？係咪？因為我買嚟送你，你買嚟送我，咪即係我自己送自己咯。係好多人以為聖誕節係乜嘢？狂歡。哇！好多青年男女哇大得釋放，聖誕節哇又狂歡晚會、狂歡通宵舞會啊！平時呢遲啲翻屋企，老豆老母就要鬧出街，老豆老母就話：記住啊，你要11點唔好遲過11點就要翻屋企啊！今日我可以唱今天不回家，點解？因為聖誕節。你知唔知道好多時候聖誕節嘅時候，好多人醉酒撞車，聖誕節最多車禍，你知唔知道？你知唔知道好多聖誕節好多少女失身啊？你知唔知？好多男人做咗糊塗事，因為聖誕節可以瘋狂狂歡，唔使返屋企。聖誕節唔係呢一切，聖誕節係主耶穌嚟為我哋捨身在十字架上，為我哋世人嘅罪嚟到受死，為到我哋流出嚟嘅寶血，要救我哋脫離罪惡，救我哋脫離死亡。但係人竟然利用聖誕節去犯罪，去行一條死亡嘅道路。你話可惜嗎？神話我為你開一條路，呢條路係我嘅愛子耶穌在十字架上擘開自己嘅身體，流出你自己嘅血，可以叫你得着罪嘅赦免，可以叫你與神和好，然後開一條呢個通天嘅路，唔係挖到入陰間嘅路，乃係為你開一條通天嘅路。透過主耶穌基督，因着佢在十字架上為我哋成全嘅救恩，使到我哋可以罪裏邊得着釋放，可以得到一個新嘅生命，可以做神嘅兒女，嚟到行一條生命嘅路。我哋可以嚟到神嘅面前，向佢禱告，求佢賜恩典俾我哋。呢一條路唔係人嘅路，呢一條路係神為我哋開嘅路。
世界嘅路會有好多，但係通天嘅路只有一條。世界嘅路人可以去行，你中意點樣行都得，但係通天嘅路只有一條，就係透過主耶穌身體被擘開。點解？因為世人都犯咗罪。點解今晚呢一班人本來人不似人，鬼不似鬼嘅，有啲直情係好似鬼一樣？點解佢哋今日會成為人？點解會成為快樂嘅人？點解會成為一個好嘅丈夫、好嘅父親？以前佢哋係邊個？係打老婆嘅。以前佢除咗所有嘅女人都中意抱之外，佢就唔抱老婆嘅。除老婆之外，乜嘢女人都中意抱，就係老婆唔抱。你明嗎？以前佢哋冇力量勝過自己嘅罪惡，冇力量勝過賭，冇力量勝過飲，冇力量勝過嫖。但係今日佢哋得釋放，得釋放。本來破碎嘅家庭，今日變咗幸福嘅家庭。本來心裏邊冇平安嘅，今日充滿屬天嘅平安同埋喜樂。點解？因為耶穌基督在十字架上為佢哋擘開咗身體，流出咗佢嘅血，叫人可以再次有希望，叫人能夠行一條新嘅道路，行一條生命嘅路，行一條平安蒙福嘅路。呢條路係通天嘅路，係帶人到慈愛嘅神嘅面前，叫人得到赦免。你話何必咁辛苦多此一舉呢？既然神咁愛人，又何必要耶穌嚟到為我哋死？佢只要赦免晒，去愛我哋人咪赦我哋個個係冇晒罪，咁咪搞掂咯。使乜咁麻煩呢？唔係噃，因為聖經話佢雖然愛人，但係卻係一個公義聖潔嘅神，佢不能背負自己。以前有一個皇帝，佢係一個好公義、好慈愛嘅皇帝，佢愛佢嘅國民，佢又係一個好公義嘅王。有一次在國中發生咗一件事，就係有人成日去打搶偷竊，捉嚟捉去都冇辦法捉到呢個賊。皇帝就頒發一條命令，話如果捉到呢個賊，一定要將佢兩隻眼挖出嚟。皇帝嘅命令出咗去，冇幾耐真係捉到呢個賊啦。將賊帶到皇帝嘅面前，呢個賊低住頭唔敢抬頭。然後皇帝話：將你嘅頭抬起嚟。佢一抬起頭，個個人都驚訝，原來係皇太子嚟嘅，原來係皇帝嘅仔，將來要做太子，要做王嘅。點樣好呢？所有文武百官都邀請皇帝，話：皇帝啊，饒恕佢啦，原諒佢啦。佢係太子嚟噶，佢將來要做王噶，佢唔可以盲噶。試問皇帝愛唔愛佢個仔？愛唔愛？愛。再問皇帝有冇權柄赦免佢個仔？有。但係皇帝可唔可以咁樣做？唔可以。點解唔可以？因為如果佢為咗愛個仔，就用佢嘅權柄赦免你嘅仔。雖然你可以做，但係就成為一個不公義嘅皇帝。佢嘅命令係要將呢個賊嘅兩隻眼一齊挖晒出嚟。但係今日係自己嘅仔，佢就可以原諒佢。呢個皇帝雖然係愛仔嘅父親，但係卻可以成為一個不公不義嘅皇帝。所以皇帝不能夠咁樣做。雖然佢有愛，雖然佢有權力，
但係唔可以做。因此話人嚟啊，將佢嘅眼挖出嚟。文武百官都唔知應該點樣做。皇帝話挖，所以冇辦法啦，就將太子嘅眼一嚟挖咗出嚟。佢嘅命令、法律嘅要求係挖一對眼，但係當佢挖咗第一隻眼咗之後，皇帝話好啦，停手。但係皇帝嘅命令係兩隻眼，唔係一隻眼。然後皇帝話另外一隻，你哋嚟挖我嘅眼，挖我嘅眼。佢為咗愛佢嘅仔，為咗滿足佢係一個公義嘅王，去替佢嘅細蚊仔挖一隻眼，可以叫佢嘅仔唔需要成為盲眼。神係一位有公義有慈愛嘅神，佢雖然愛我哋，但係話犯罪嘅必定死，罪一定要被審判，罪一定要被刑罰。上帝不能夠當有罪嘅為冇罪，因此人嘅罪一定要被刑罰。因此聖經話血不流，罪就不得赦免。為咗咁樣嘅緣故，耶穌要嚟。嚟做乜嘢？嚟替我哋滿足律法嘅要求。既然律法嘅要求係要死，耶穌就替你我死。律法嘅要求係血不流，罪不得就赦免。耶穌就替你我流血，好叫我呢個罪人，好叫頭先咁多嘅嗰啲人不似人、鬼不似鬼嘅人，佢哋嘅罪可以得着赦免。今晚亦叫在座嘅每一位，你嘅罪都要可以得着赦免。可能人稱你為好人，魔鬼呃你，你係好人，但係你自己心裏邊知道，你唔係好得邊度去。你雖然冇殺人，但係你恨人；你雖然冇偷嘢，但係你貪心；你雖然冇非禮女人，但係嘅腦裏邊日夜想女人。你雖然冇做錯，但係你仍舊講大話。我哋冇一個好人，我哋冇犯行為上嘅罪，但係我哋犯意念、思想裏邊嘅罪。唔係我哋唔去做，但係因為我哋唔敢做。我哋驚做咗會被刑罰，但係我哋卻在我哋嘅裏邊自己不斷喺嗰度殺，不斷喺嗰度貪，不斷喺嗰度想污穢嘅嘢，不斷喺嗰度諗計。我哋有好多嘢係冇辦法講俾人哋知嘅。地上嘅法律冇辦法制裁你，但係在神嘅面前，我哋嘅罪已經定了。當人嘅罪一定咗之後，佢冇辦法再用自己嘅方法去解決。一個人佢被定咗殺人嘅罪咗之後，佢成為一個死囚。佢冇辦法用自己嘅善行同政府講，我哋商量一下，我一日唔單行一善，我一日行100個善，做100次嘅好心，做100次嘅好事，你唔使叫我死得唔得？唔得。不如我受苦，你日日鞭打我，叫我受苦，唔使俾我死得唔得？唔得。不如我捐晒我啲錢俾你，叫我唔使死得唔得？唔得。點解？因為你嘅罪已經定了。佢冇辦法，佢唔能夠用自己嘅方法解決呢個罪嘅問題。唯一可以叫佢唔使死嘅希望係乜嘢呢？就係嗰個有權柄嘅總統、元首、皇帝。如果佢哋肯開恩，免佢嘅死罪，咁佢就可以唔使死。佢唔使死，因為唔係自己嘅善行，唔係自己嘅苦行，
唔係自己嘅捐錢，係因為皇帝總統嘅恩惠開恩免去嘅死罪。今日人在神嘅面前也是如此，我哋冇辦法靠自己嘅善行解決我哋罪嘅問題。行善只不過做人嘅本分，你係人你就要行善。如果你唔係，連善你都唔做嘅話，你連做人嘅資格都冇。但係行善不能解決你罪嘅問題，受苦不能將功贖罪，不能解決你罪嘅問題。捐多多錢都不能解決你罪嘅問題。只有一個人，就係要嗰個有權柄嘅開恩赦免你，然之後你嘅罪先可以得到解決。因此聖經講，今日你同我可以得救，可以能夠行翻呢一條正路，可以行翻呢一條生命嘅路，平安嘅路，蒙福嘅路。唔係你自己嘅善行，唔係你自己嘅苦行，唔係你自己嘅捐錢，係因為神嘅恩典，係因為耶穌基督在十字架上替咗你同我付咗呢個罪嘅代價，然之後我哋先可以得着希望。今日我可以站喺呢度，係因為神嘅恩典。我同頭先嗰啲所有原本係人不似人、鬼不似鬼嘅人都係一樣，我都係隻鬼。今日我站喺度，唔係因為我比別人好，係因為我蒙咗神嘅憐憫，得神赦免我，接受我，叫我再次可以做佢嘅兒女，去將我從黑暗裏邊救出嚟，從罪惡裏邊救出嚟，從死亡裏邊救出嚟，俾我生命，叫我行翻一條蒙福生命平安嘅路。你都可以，你都一樣。神冇偏待人，去點樣愛頭先嗰班人，去點樣愛我，去點樣愛我阿嫲90歲嘅老人家，佢今日一樣會愛你。只要你行，雖然神已經為我哋開咗呢條通天又新又活嘅路，但係選擇嘅權利仍在你自己。人要選擇自己要行乜嘢嘅路，呢個係自己要做嘅選擇。選擇嘅權利係在你，在我，但係選擇嘅結果已經定了。如果你行謙卑，行上呢一條耶穌為你開嘅通天嘅路、生命嘅路、平安蒙福嘅路，耶穌話你嚟啦！凡嚟到我面前嘅人，我一個都不丟棄佢，我愛佢就愛佢到底。但係你唔願意嚟，神都冇辦法勉強你。你要自己做選擇，我太太要自己做選擇，我嘅仔要自己做選擇，我嘅父母要自己做選擇，我屋企嘅人我都要自己做選擇。唔係因為我今日做咗牧師，我嘅仔就一定要愛神，唔係，佢可以有佢自己嘅選擇。唔係因為我今日做牧師，我嘅家人一定要跟住我，唔係，佢哋要自己做選擇。今日你都係，神可以將佢嘅愛，去為你做嘅事講俾你聽，但係你要為自己做一個決定。唔係我哋在神嘅面前，神咁需要我哋。我以前未信耶穌，我好蠢，嗰啲人成日叫我信耶穌，信耶穌，信耶穌，叫到我好討厭佢哋。叫到一個時候，我認為哇，點解日夜你叫我信耶穌呢？一定係了不起噶啦！我可能耶穌冇咗我都唔掂噶啦。
我以為我好巴閉，原來唔係，唔係神需要我哋，那係我哋需要神。你明嗎？今日人請你信耶穌，唔係因為你有咩了不起，唔係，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需要神嘅愛，同埋神嘅赦罪，同埋神嘅恩典。今日你可以選擇唔愛耶穌，你可以選擇唔聽神嘅話，你可以從呢個門行出去，喺個門口吐口水話，呸！唔知嗰個胡牧師胡說八道，都唔知佢噏乜，我一啲都唔相信佢。你有呢個權利咁樣做，你冇得罪我，你得罪咗你自己，因為你將神嘅愛拒絕咗，你將救恩拒絕咗，你將呢個生命嘅福分平安拒絕咗，你選擇行一條自己滅亡嘅道路。我哋唯一都覺得可惜。如果你今晚能夠謙卑，你話我願意，耶穌話咁樣，你就嚟啦，你就嚟啦。凡嚟到神嘅面前嘅人，耶穌一個都唔丟棄，佢就愛你，就愛你到底。現在我要為你祈禱，如果你行，請你好似我做決定一樣，好似頭先嗰班人做決定一樣，好似我屋企我嘅阿嫲老人家90歲嘅老人家，佢明白咗之後去做決定一樣，你都可以做呢個決定。我現在要請基督徒企起身，如果你願意做呢個決定嘅，請你跟住佢哋一齊起身，我要為你祝福，為你祈禱。如果你能夠謙卑，你話神啊，今晚我可以聽到你嘅愛，聽到你嘅說話，我睇見我嘅需要，我知道耶穌為我做咗咩事，今晚我願意敞開我嘅心，請求神饒恕我，請求耶穌嚟幫助我。你願意選擇行一條生命嘅路、永生嘅路、平安嘅路，今晚你可以得着，因為神係有權柄嘅，佢不能背負自己，去講事就係咁樣，去講乜嘢事，所有嘅事就要成就，因為佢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。然後我請你到前邊嚟，我請基督徒鼓勵陪你嘅朋友，帶佢哋到前邊嚟，我為佢哋嚟祝福、嚟祈禱，好唔好？而家開始從你嘅座位嗰度行出嚟，好，開始嚟，唔使擔心，行出嚟。你唔好再選擇行一條罪惡嘅道路，行一條容易嘅道路，行一條滅亡嘅道路。今晚神為你開一條通天嘅路、生命嘅路、幸福平安嘅路。你要選擇行一條啱嘅路，行一條啱嘅路，唔好繼續行一條錯嘅路。而家開始嚟，唔好行自己中意嘅路，唔好行自己靠自己嘅路。今日你要嚟到神嘅面前康復，嚟到倚靠上帝。開始嚟，開始嚟，開始嚟。請前面行啲，後邊好多人嚟緊。請你哋開始嚟，開始嚟。上帝愛你，主耶穌愛你。請你開始嚟。我哋大家仍舊保持好安靜，因為呢個係最重要嘅時刻，呢個係最緊要嘅時候。請大家一齊默默嘅祈禱，尤其是基督徒要開始默默為呢一班可愛嘅朋友弟兄姊妹祈禱，求主今晚將救恩賜俾佢哋，將福分賜俾佢哋，叫佢哋今晚成為一個神所愛嘅，舊嘅俾佢過去，求主俾佢哋行一條新嘅路，完全要變成新嘅，完全嘅從佢生命裏邊完全改變，在神嘅裏邊得到上帝俾佢哋嘅恩典同埋慈愛。請你嚟，開始嚟，繼續嚟，繼續嚟，不斷嚟，好，開始嚟，開始嚟，好，我哋仲有好多人嚟緊，繼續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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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哋多謝耶穌，多謝天父上帝，多謝佢嘅愛，繼續嚟，繼續嚟，繼續嚟，係，繼續嚟，繼續嚟，係，感謝耶穌，好，繼續嚟，繼續嚟，感謝主耶穌，繼續嚟。
繼續好，繼續嚟，我哋睇到仲有好多人繼續行緊嚟，好，行到前邊，我哋讚美耶穌。聖經話地上有一個人悔改，得救蒙恩，天上嘅天使天軍都要為你歡喜快樂。你嘅靈魂比全世界更重要。聖經話人若賺得全世界，失去自己嘅生命，失去自己嘅靈魂，仲有乜嘢好處呢？你仲可以攞乜嘢嚟換取你嘅生命、你嘅靈魂呢？你嘅靈魂係比全世界更重要，所以天上嘅天使天軍都要為你歡喜快樂。哈利路亞！好多人唔認識，佢話我嚟到面前，我跟住牧師做一個認罪接受耶穌嘅祈禱，咁我就可以得救啦咩？咁簡單咩？我曾經修練，我曾經學到，學咗唔知幾多年，都唔知得唔得。嚟到前邊講幾句說話就得，咁樣簡單？唔係簡單。當一個死囚佢被定罪咗之後，總統開恩，皇帝開恩，皇帝講赦你無罪，請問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啦，仲想愛乜嘢？你咪話皇帝啊，總統啊，你講一句就得啦咩？皇帝問你，你仲想做乜嘢啊？你仲可以做乜嘢？係咪啊？如果神講你赦免你，你嘅罪就被赦免，係咪啊？如果神話今日你係我嘅兒女，呢就係神嘅兒女，係咪啊？因為佢係全能嘅上帝，佢講一句說話，事就要成就。如果唔係，你可以做乜嘢？我問你，我可以做乜嘢？我哋乜嘢都唔做得，我哋跳啊叫啊有冇用啊？冇用，我哋只能夠做乜嘢？中國人最識噶啦，當佢嘅罪被赦免嘅時候，去做乜嘢啊？謝主隆恩，係咪啊？存一個感謝嘅心，接受皇帝嘅恩寵恩典，係咪啊？我哋只能夠做咁樣啫。今晚你就係做咁樣嘅事，不過你要做一件事係咩嘢呢？開口出聲，呢個係一定要做嘅。當我嘅仔出世嘅時候，生命白白俾佢，係咪啊？你嘅仔都係一樣啊！出世嘅時候，生命白白俾佢嘅。佢有冇做過乜嘢嚟做你嘅仔啊？冇啦嘛，生命白白俾佢。不過佢嚟到呢個世界，佢自己一定要做一件事，做乜嘢事啊？佢一定要開口，哇哇哇，要喊，係咪啊？點解啊？當你一開口承認嘅時候，生命就入去，生命就入去。嗱，好奇妙噶，神就將生命放入。你一開口，主耶穌，求你赦免我接受主耶穌到我嘅生命裏邊，叫我今日可以做你嘅兒女，生命就入去。呢就係神嘅兒女，你今晚就成為神嘅兒女。你眼睇唔到，但係靈界裏邊已經發生咗一個好奇妙嘅事。神已經將生命放入你裏邊，你要信神嘅說話。神話你今日就係我嘅兒女。阿們。你跟住我祈禱，誠心開心開聲跟我祈禱。所有基督徒幫助我哋朋友一齊開聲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，親愛嘅主耶穌，我多謝你，我多謝你。今晚我聽見你嘅說話，我聽見你嘅說話，聽見你嘅應許，聽見你嘅應許，亦知道我自己，亦知道我自己係一個有罪嘅人，係一個有罪嘅人。我今晚懇求主耶穌，赦免我嘅罪，赦免我嘅罪。我敞開我嘅心，我敞開我嘅心，請求主耶穌，請求主耶穌進入我嘅心，進入我嘅心，做我嘅救主，做我嘅救主，做我嘅神，做我嘅神，賜我權柄，賜我權柄，做你嘅兒女，做你嘅兒女。從今以後，黑暗嘅勢力，那惡者嘅勢力，都要遠遠嘅離開我。陰間地獄嘅權勢，同我冇關係。從今以後，有天父上帝
求天父上帝，主耶穌，聖靈保惠師，聖靈保惠師，與我同在。與我同在。我多謝你，我多謝你你，聽我嘅祈禱。你聽我我深信我嘅罪也已經被赦免了。我嘅罪已經被赦免了。多謝你，多謝你，我咁樣祈禱，我咁樣祈禱，奉耶穌嘅名，奉耶穌嘅名，誠心所願。誠心所願。阿阿門。阿門。哈利路亞。阿門。嚟，我為你祝福，你誠心領受、相信、接受神俾你嘅祝福。願我慈愛嘅天父，今晚用你自己嘅愛澆灌在每一位站在呢一樹嘅弟兄姊妹嘅生命。今晚佢哋嚟到你嘅面前，佢哋誠心向你認罪，你就必赦免佢哋。今日佢哋敞開你嘅心，接受你做佢哋嘅個人嘅救主，做佢哋嘅神，你就賜福俾佢哋。願你賜下福分俾佢哋嘅家庭，佢哋嘅兒女，佢哋手所做嘅，佢哋嘅生活。因為今晚佢哋已經係你嘅兒女，佢哋脫離罪惡，脫離黑暗嘅權勢，脫離那惡者嘅捆綁。今日佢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，佢哋也必蒙受天上賜下俾佢哋呢個新嘅福分。讓我哋今晚行一條生命嘅路，行一條平安嘅路，行一條蒙福嘅路。願你嘅愛，你嘅福分常隨着佢哋，從今至到永永遠遠。阿門，阿門。願上帝賜福俾你，愛你哋對大。阿門嘅意思就係話實實在在嘅意思，即係頭先神啊，我同你講嘅每一句説話都係實實在在嘅，所以叫做阿門。如果唔係，你唔知道人哋講阿門阿門，唔知係乜嘢。阿門就係實實在在嘅意思。主耶穌賜福你哋。你而家不過好似一個初生嘅嬰兒，你乜嘢都唔知嘅，你對神仲有好多蒙查查嘅，好似我嘅仔一樣。佢一生出嚟，佢已經係我嘅仔，哇哇哇！佢有生命係我嘅仔，但係對我同埋我太太，佢仲係蒙查查。佢唔知道我哋係佢嘅爸爸，亦唔知道我哋係佢嘅媽媽。佢對我哋一啲都唔了解，一啲都唔明白，係咪啊？你有冇見過你嘅仔一出世嚟，一見到你話 Hello Daddy？ 有冇？冇，佢乜嘢都唔知。不過佢已經係我嘅仔。佢需要咩嘢呢？需要我餵養佢，照顧佢，俾佢慢慢成長。當佢長大嘅時候，佢越長大，佢就對我有認識；佢越長大，佢就知道我愛佢。同樣今晚你都係，你啱啱生在神嘅家，做神嘅兒女，你只不過好似嬰孩，你對神有好多嘢你都仲未清楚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你係神嘅兒女，你需要有人照顧你，有人餵養你，有人為你祈禱，你要去教會聚會，聽神嘅說話，然後你慢慢生命長大，你對天父上帝就越嚟越認識。我信耶穌信咗幾十年，我仲要喺嗰度日日尋找更認識愛我嘅神。阿們。